由信念沿路帶領，從迷霧裏找光明。步入最黑暗路程，人都沒有身影。尋遍現場沒見證，全憑直覺做反應。專心細意去聆聽，蒙着眼睛。凡人用雙眼如何望見心眼無從受騙，真相困於光源背面。害怕一串掛念成為弱點，才伸手去剪。為城內失神仍能遇見，感覺原來未變，還有另外苦也是甜。別怕有些眼淚模糊視線，情懷原是當天，塵埃未染。咁多年，男孩一直都好封閉自己，所以如果有個人可以走得入去內心世界嘅話咧，我都一定會等佢好開心。點解你硬係唔俾人入你嘅內心世界？原來你仲係怪爹哋嗰陣唔俾你同個死盲仔拍拖。過咗去啦，唔好再諗啦。我知道係你走咗12年啦，唔好再走啦，唔好再走啦。我喺官司上接觸過你爹哋，你當年離開香港離開咗我，係佢逼你，係咪？又約咗個死盲仔啊！你知唔知佢點解攞唔到獎學金啊？如果你仲同佢一齊，我諗佢畢業都畢唔到。唔係，係我自己決定嘅。你講大話，你想為我開心？唔係，係我唔想見到你，所以先選擇離開香港。信唔信都好啦，呢個事實嚟。你翻得嚟香港，翻得嚟呢一度，證明你放唔低。呢度係我哋最開心嘅回憶。你心入邊仲有我噶嘛？係咪12年啦，所有嘢都變晒。我要結婚啦！對唔住，我自己諗多咗。恭喜晒！睇咩你？你條女啊？戴天恩 Yannis， 哈佛畢業，係美國總醫院眼科醫生。做咩無啦啦氣人底啊你？佢係大我個女嚟㗎，隔離嗰個係佢男朋友，家做銀行太子爺。你而家心情點啊？講幾句啊！我心情有啲緊張啊，多謝大家關心。我真唔熟㗎，我哋幫你聽下。Article 1 Entitlements to rights without distinction. The rights recognized in this Bill of Rights 佢戴天恩把聲，我攞落街。晚黑，晚黑，真係大天恩啊！真係莫講話摸過啊，就算親眼見過，都冇可能畫得咁似，證明阿馬協啊，即係咁多年都冇放低過佢。你搞咩啫你？呃酒飲啊而家！你自己杯威士忌嗌咗又冇飲過，係咁搶我啲啤酒，我唔理啊！呢半打入去咗。搞咩啫你？佢失戀，我代佢飲酒，有兄弟啦幾時又亂過啊？依家飲大咗。得啦，咁樣啦，大家立緊嚟啊嘛，心照啊嘛，唔使講得咁明白嘅係咪？心照啫，有啲咩唔開心咪攞出嚟講咯。冇啊！擺咗個人喺度心咗10幾年，真係放得低咩？
簡直係咁啊！我幫你查清楚嗰個程立權嘅底細。如果係好仔嘅話，咪死咗條心咯；如果係衰人嘅話，搶翻條女翻嚟。你唔係搞咁多嘢啦，唔係搞咩咁多嘢？外國好正常㗎咋。喺結婚之前啊，查清楚對方嘅底細，費事結咗婚先嚟後悔啊嘛。人哋銀行太子爺嚟㗎，斷管都唔會3晚衝炮艇啦。喂，咁我點啫？有錢人大晒，你知唔知好多富二代啊？有爛滾又鹹濕又剩㗎嘛。你要查自己查到夠，唔好拖埋落水。哦 Never。誒，想飲啲咩 ？Son me vodka 定係你招牌個杯 cocktail？咁主動請女仔飲酒，即係 on you。係朋友就唔好同我計。你咁主動請我飲酒，唔講仲以為你想翻兜添。我肯你都唔請啦，係咪？喂，我呃晒你啲酒飲啫，如果唔使霸住 Never 啊。我霸住 Never 啦。咁啊係啊，從來只有我霸住人，冇人霸得住我。我今晚唔想飲啲咁近㗎，想飲啲 soft 啲。你想飲咩？唔一定要喺度飲嘅，亦都唔一定要你請，仲有好多其他選擇㗎嘛。Sure。咁你有冇興趣同我哋度飲 Sure。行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拜。一杯啤酒唔該。OK。喂，我哋而家去邊度飲嘢好啊？嗱，你話 Sorry。明嘅。咁如果你唔想，我都唔會勉強你。不如送你搭車好嘛？頭先唔該晒。我話你衰嘢啊！中意一個人，而嗰個人又唔中意你，係咩感受？我明白。我咁耐都冇拍拖咧，係因為我一路都揾唔到一個呢度同我升嘅人。到我以為揾到啦，點知對方落閘。你講慢啲。人揀你，你揀人。佢講到明，我唔係佢杯茶，唔通我逼佢飲咩？中意一個人唔一定要擁有佢嘅，見到佢開心咪得咯，就好似癲姐咁。其實阿孟協到閘落得咁死咧，係有原因。因為細個俾佢老豆遺棄，所以唔信感情。唔單止啊，佢仲撞到佢嘅初戀情人。佢哋感情好好㗎。佢係帶得人個女，個女仔12年前喺美國度讀書，咁即係孟協同佢分咗手成10年。但係我同啲佬都覺得佢一直都冇放低嗰個女仔。嗱，試諗下，親情、愛情都受過咁大嘅打擊，所以先會令到佢咁自閉，同埋咁怕同人建立關係。咁好彩有你同癲姐喺佢身邊。大小姐，你着呢套婚紗真係好靚啊！你有咩需要再揾我啊？做乜笑得咁勉強啊？唔中意件婚紗咩？唔係啊，我諗緊呢件好定頭先件好啫嘛。啊，一係咁，我攞電話幫你影低佢，陣間慢慢揀。Uncle 嚟到仲可以俾意見添。呢婚紗好靚啊，果然係名師設計。有咩咁好睇啊？你估呢間咩鋪頭嚟嘅？呢間啊，你咁為食，呢間應該係 cafe 嚟嘅。你又想食綠茶雪糕啊咧？唔係啊，呢間婚紗鋪嚟㗎。呢間婚紗鋪咧雖然細咗啲，但係個 designer 好出名㗎。我第時結婚啊，一定要喺度揀婚紗。但係你有冇諗過咧？第時結婚嗰陣咧，呢間婚紗鋪已經執咗㗎啦，冇㗎啦。你好衰㗎！你睇靚唔靚？喂，係 Uncle， 係啊，試緊婚紗啦。啊好啊，你等等，我整埋煲呔先。喂，爹哋。 Sorry 阿欣，開完會啱啱趕緊過嚟，架車到咗街口㗎啦，我泊架車行過嚟啦。唔緊要，我哋啱啱開始啫嘛，你慢慢啦。拜拜。同我夾實條盲仔佢，我唔想我女頭婚時有啲咩閃失。
谷一下，第2次大過。好彩你未出門口啫，哇！咩事咁臭啊？幾耐冇沖涼啊？你仲好講啊！我為咗幫你查你個情敵嗰啲衰嘢，我連日內冇講話涼都冇沖，底褲都冇換過。我都冇叫你幫，你自己攞嚟。幫你仲要俾你話，但係抵你冇運行㗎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嗰個情敵啊，嗰個底啊，真係 fit 過 London 㗎。即係讀書咧，運動掂就不在話下啦。唔煙唔酒，冇不良嘅嗜好，將來啊仲會接手銀行嘅大生意添啊！我完全冇興趣知道。我未講完，你個情敵冇問題啫，不過佢老母有喎。我 check 過你情敵個老母㗎啦，喺2日之前過咗5億俾大德人。親家 Uncle， 啊，仲叫 uncle？ 今日起應該改口叫爹哋咯喎。爹哋，乖。 Aiden 啊，你幫我招呼住啲客人先，我同親家有啲嘢傾，我轉頭翻嚟。你慢慢傾，爹哋。好。我真係從來冇見過 Aiden 咁開心，呢5億真係值得。放心啦，親家，我擔保你嘅投資決定係冇錯嘅，但係最緊要咧，係我哋睇到自己嘅仔女開開心心、幸幸福福啊嘛。總之，度完蜜月翻嚟，我自然就會將嗰1半錢轉入你公司戶口㗎啦。飲佢先。結婚之前過咁大筆錢俾條大戶，咁即係賣女啦，根本就係一種交易。個問題係 Yannis 佢知唔知呢件事，或者佢喺知情嘅情況底下自願嫁俾程立橋？哇！乜鬼嘢姐啊！唔好諗咁多啦。你緊張條女嘅話，就即刻炒佢個婚喺度，兜口兜面問清楚佢。Yannis， 我係阿合啊，我而家一個人嚟，不過有件事關於你老豆，我唔知你知唔知道，都係見到面先講。喂，阿盒，你揾過我啊？ Yannis， 阿盒，喂，阿盒。又喺度等，轉個頭唔見咗人去咗邊啊？喂，你係咪盲盒個 ex 啊？我係啊，你邊位啊？我係佢朋友，佢話過嚟揾你嘅喎，你有冇見到佢啊？頭先佢留個言俾我，話有啲嘢關於我爹哋嘅要揾我傾，但係之後打翻俾佢揾唔到佢，究竟咩事啊？估唔到條大鱷咁快就做嘢。咩大鱷啊？邊個嚟㗎？咪你老豆咯，婚禮前1日啦，你未來奶奶啊過咗5億俾你老豆。5億？咩5億啊？聽你咁講真係乜都唔知咁喎。阿盲盒啊，諗住過嚟揾你，問清楚究竟你知唔知道你個未來奶奶同埋你老豆個台底交易？點知而家轉個頭就唔見咗人，9成9出咗事啦。同邊個講緊電話？係啊，合個 friend，佢話查到 Auntie Connie 過咗5億俾你喎，係咪真㗎？又係個谷一下。佢之前同民生合，搞到你哥坐監㗎。佢當差嗰陣啊，又因為自己嘅操守問題，俾人燉冬菇啊！你仲要信佢？爹哋啊，阿哥點解會坐監？你同我都好清楚，佢係俾你逼成咁㗎。你唔好成日將責任推卸俾人啦。我問你啊，係咪因為 Auntie Connie 講5億，你逼我要留喺香港，逼我嫁俾 Aiden 啊？
你 Auntie Connie 投資咁多生意，況且我哋都就嚟一家人嚟㗎啦，咁投資到爹哋度有乜問題啫？又會係咁啱嘅，又會係咁啱琴日過數俾你，咁啱 Aiden 求婚之前你會撞車，然之後咁啱驗到有腫瘤。爹哋，你生 cancer 係真定假㗎？你係話爹哋詐病嚟呃你啊？唔知啊，我而家都唔知你邊個係真邊個係假。總之未搞清楚件事之前，我想暫時擱置個婚禮。擱置？而家出邊坐滿晒人㗎，你一走出去話唔結就唔結，我話點同人交代啊？你驚難交代嘅，我自己出去講咯。欣，你唔係約咗你嗰位12年都冇見嘅 friend 嚟觀禮嘅？啊，咁耐都未見佢嚟嘅。原來你真係捉咗阿合，你唔好傷害佢啊！我知你識諗嘅，個婚紗咁靚，你快啲換咗佢咯，都就快行禮。你都想你啲朋友平平安安咁嚟到，見證你做一個幸福嘅少奶奶㗎，係咪啊？盲學部手機打機都打唔通。之前我用電腦追蹤個手機嘅 GPS， 最後位置喺西貢嘅碼頭，我哋直接過去揾。根據香港婚姻條例提結嘅婚姻係莊嚴而有約束力嘅。程立橋先生、戴天恩小姐，你哋喺本人同埋現場賓客前，當眾表示以對方為配偶並簽名為證後，就成為合法夫妻。盲俠，盲協，盲俠，盲協，呢個一眼睇晒咯喎！揸真人究竟身為盲俠喺邊度啊？佢手機顯示到佢最後位置喺呢一度嚟，好簡單，一係俾人抌咗荒島，一係俾人抌咗落海。抌咗落海？呢個我都唔想，無論點都好，我都一定揾佢出嚟。好啊，最多咪逐個度揾。好在我做好準備。我程立橋願意娶你戴天恩為我合法妻子。呢個島冇，去第二個島揾。全家去前面。我戴天恩願意嫁你程立橋，作為我合法丈夫。去嗰邊嗰個好唔好？救命啊！有冇人啊？救命啊！有冇人啊？救命啊！新郎新娘雙方家長或者證婚人可以喺結婚證書上簽名。死啦！就快天黑，到時仲難揾啦，不如我哋報警啦。你擔心部航拍機冇電仲好啦。係啩？快啲！你呢個閃下閃下，呢度。盲俠啊！而家前面啦，前面啦，快啲啊！Alice，今日係我人生
最特別、最幸福嘅時刻。將來就算我離開呢個世界，我都會記得今日。電姐 ，Go Go！ 抱歉啊！哎呀！傻女嚟嘅，咁大女仲怕醜嘅。夠啦喂！你幾時見嗰個新娘喺自己嘅婚禮度抌低新郎哥呢？喺度打電話㗎？阿合究竟喺邊啊？紙我簽咗啦，但係點解仲未見人嘅？你知道點啫？今日你結婚啊，唔通你走去揾佢啊 ？Aiden 揾緊你啊！你翻去啦。以奇你威啦，連你最依賴嗰支盲公竹都攞嚟求救我，你用啊你！你兩個咁遲先嚟救我，搞到我冇咗支 I， 只係德國貨嚟㗎，你賠翻俾我你。哇！你個支 I 咁嘅先過去，嗱最多 I 用埋 self 嚟做住你支盲公竹啦，好嘛？好啊！12點。欣欣，啊，你冇事啊嘛？我擔心你啊。冇事，對唔住，我嚟遲咗。你個朋友講晒啲嘢俾我知，我知係爹哋揾人捉你㗎，佢冇揾人打你，你冇事啊？冇事，放心。你冇事啊？你盲㗎嘛？佢抌你個荒島度啊，即係謀殺啦！夠啦，唔好再講。阿合，對唔住啊。你唔使同我講 sorry。而家我淨係想問你一樣嘢，你係咪真心想嫁？如果你唔係嘅，我可以即刻帶你走。Aiden 佢好無辜㗎，我咁樣做太殘忍啦。Aiden 佢好無辜㗎，我咁樣做太殘忍啦。我明白，祝你幸福。呢張好似喎，你頭先整蠱我？你唔係唔覺啊嘛？送俾你㗎。送俾我？係啊，我諗住幫你錄起晒啲條文同埋案例，等就算你睇唔到嘢都可以聽住，方便你溫書啊嘛。結咗婚之後，我哋就一齊搬嚟呢度住。真係？如果你患上風濕症嘅話咧，你係唔可以怪我。搞錯，點解唔得？不協放，即使漆黑一片。我知道係你，你走咗12年啦，唔好再走啦。係我唔想見到你，所以先選擇離開香港。你翻得嚟香港，翻得嚟呢一度，證明你放唔低。呢度係我哋最開心嘅回憶，唔好再走啦。我簽字結婚都係因為你嘅咋，爹哋用你安危嚟要挾我，根本冇可能唔簽。12年前，佢就用你嘅前途嚟逼我離開香港。我一路唔敢同人講，因為我唔想俾人知爹哋做過啲乜嘢，但我唔想再俾佢控制。帶我走。對唔住 ，Aiden， 唔好講啦，行啦。
啲衫啱啱着？啱啊，唔該。唔使。唔該。你做乜嘢？我做咩啫？喂，咁我讓間房俾 Yannis 瞓啊嘛，我咪過嚟同你抹鋪咯。Yannis 瞓你間房，你同我一齊瞓。做咩？青啊？咁唔通啊要女仔之間真係瞓廳咩？唔係喎，應該你兩個間房嘅時候。喂，你講乜鬼嘢啊？我諗住 Yannis 瞓我間房，我瞓你間房。都冇瞓廳啊？做咩？青啊？不如唔好嘈啦，一後搬去酒店啊。唔得，一陣你又俾你老豆拉咗咁點算啊？報警咯。報警冇用㗎。5年前我仲當緊差嗰陣，喂，我就係俾佢啦，唔好講咁多嘢啦，你翻嚟自己間房瞓啊，係咁多。 5年前咩事啊？高豪咁憎我爹哋嘅。佢以前當差嘅，同你爹哋有啲過節，搞到連份工都冇咗啫。爹哋真係過分，成日都係傷害人。冇諗咁多嘢啦，早啲休息啦。阿合啊，可唔可以幫我一個忙？我想你幫我申請離婚。你諗清楚㗎啦。張結婚證書係爹哋逼我底下簽嘅，我唔想承認呢段政治婚姻。但係結婚未夠1年，係唔可以提出離婚呈請嘅。咁我可以點啊？你可以選擇婚姻無效。有咩分別啊？嗱，如果你選擇離婚嘅話咧，你嘅 marital status 咧將會係 divorce。但係如果你選擇婚姻無效，你嘅 marital status 咧就依然會係 single，即係話喺法律上你從來冇承認過呢段婚姻。總之我就唔想等1年，就算等1日我都唔想。你無論做邊一個選擇咧，其實都唔係一個容易嘅決定。我只係想你再三諗清楚，唔好出於一時衝動。我同 Aiden 段感情就喺爹哋收咗 Andy Connie 嗰5億之後已經變咗質。我哋兩個之間嘅關係，無論點都會有條刺。我唔想喺一段感情裡面有個咁嘅污點。我知你不嬲都想要一段好 true 好 pure 嘅感情，係咪？好彩有你幫手咋。盲盒嘅女神中意啲乜，梗係要你呢啲女神幫手噶啦。我求其嘅啫喎，斷估 home man 嘅 ex 都係中意啲簡單樸素嘅款啩。女神果然係女神，揀嘢都 good taste 個人。其實你係咪好人得滯咧？之前幫 home man 買日用品都唔夠，而家仲要幫佢 ex。Yannis好慘㗎，佢老豆瞞住佢當佢貨咁賣喎。依家咩年代啊？婚姻自由都咁多年啦，仲有盲婚啞嫁嘅咩？咪係，婚姻大事好重要㗎嘛。我啊之前俾我老豆逼我去相睇，我都頂唔順，所以我好明白佢感受。總之咧，我就冇你咁大方啦，可以咁幫佢情敵。哇！啲衫我幫佢拎住，全部都係你揀㗎喎。你啊根本問心都同情佢，何況啊我都冇資格做人情敵。當人情敵嗰個係咪你啊？係啦，咁最好人最抵得諗係你啦，好冇？咁點啊？兩個男人喺屋企，佢瞓邊啊？盲盒讓咗間房俾佢，瞓佢間房。咁睇嚟得呢個女人先入到佢嘅心喎。咁點啊？佢自己瞓廳啊？唔係，盲盒接咗 Yannis 單 case， 而家 Gogo 就讓咗間房俾阿盲盒。Yannis 單 case？ 盲盒諗住翻去申請婚姻無效。Yannis 真係咁絕，向法庭申請婚姻無效。我個仔收到張傳票之後，冇出嗰句聲，成日匿喺間房度，我從來冇見過個仔咁唔開心。Sorry 啊 Connie， 我真係唔知天恩會咁做。我真係唔知想讚賞你，話你識教女啊，定識做生意？你咪以為我夾埋個女，呃你注資喺我公司係咪啊？我唔想諗係定唔係。假如佢兩個真係婚姻無效嘅話，我注資俾你嗰5億，我會即刻抽起。咁到時或者你自買間公司俾我，一唔係就等公司清盤啦。Connie， 唔好意思啊，落街食嘢搞到大家咁麻煩。小心啲好，你知你老豆㗎啦。爹哋又唔會對我做啲咩嘅，我係擔心你哋啫，尤其是你。佢試下喐盲盒一條毛啊！爹哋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有啲咩留翻上庭先講啦。我同個女講嘢關你啲外人咩事啊？等我同爹哋講兩句。阿 Son 同我講話你去咗個盲仔嗰度住，我都唔信。點知原來真。你唔使嚟勸我啦，我唔會翻去。係咪嗰班人教你㗎？啊？你有冇理過 Aiden 嘅感受？你唔好再利用 Aiden 嚟令到我心軟啦，佢已經夠慘㗎啦。你知 Aiden 慘咩？Aiden 係個好仔嚟，就算爹哋真係有啲咩唔啱啊，
你都唔能夠抹殺 Aiden 12年嚟對你嘅付出㗎，係咪啊？係 Aiden 係好，我係對佢唔住。咁但係我個心都唔好受㗎。婚姻係一件神聖嘅事，唔係俾你愛嚟做交易㗎。何況你仲揾阿合嘅安危嚟逼我結婚，呢件事我真係接受唔到啊！爹哋幾時將你段婚姻做咩交易啫？啲仔女結婚，兩家人合作搞下生意有啲咩問題啊？大把有錢人咁做㗎啦！你講嘢仲可以理直氣壯，唔覺得自己有問題㗎喎？你而家係傷害緊我，傷害緊 Aiden，傷害緊我啲朋友啊！我點傷害你啲朋友啊？佢哋成班唔係生勾勾企咗喺度咩？爹哋點傷害你啫？傷害你嗰個死盲仔，佢搞到你婚都結唔成啊！夠啦！你唔好再講埋啲歪理啦！你12年前係咁，你而家又係咁嘅。即係點啊？嚇！你真係翻爹哋舊帳咯喎！你出去問下，睇下所有父母啊，有邊個贊成自己啲仔女同啲殘障人士一齊啊？你同你阿哥啊，自細就冇咗阿媽，爹哋啊咁努力咁搏命出去賺錢啊，都係為咗俾最好嘅嘢你哋嚟彌補翻你哋冇阿媽嘅缺失咋。夠啦，唔想再聽啊！爹哋做咁多嘢為乜啊？係想爹哋第時百年歸老嗰陣啊，有個人好好地咁照顧你，俾到幸福你啊！我本來以為而家揾到頭好人家俾你嫁出去噶啦，點知你咁睇爹哋，而家仲要咁對我？佢哋好似真係傾唔埋啦。爹哋，如果你真係為我好嘅，你可唔可以咩都唔要，將個5億俾翻啲 Connie 啊？你傻咗㗎？嚇！如果咁做啊，爹哋會一鋪清袋㗎。以前乜嘢嘅心血都冇晒㗎。爹哋啊，你冇咗生意，你仲有同阿哥啊嘛？我哋大個，我可以照顧你㗎。你唔使再講，我絕對唔能夠接受自己做個 loser。如果你真係為爹哋好嘅，你即刻翻 Aiden 身邊做你嘅前太。咁即係點講？你都覺得生意係緊要過親情啦？你接受唔到自己做 loser，我都接受唔到呢段政治婚姻啊！講到尾，都係你個心抌唔低條環仔。我唔會俾你同佢一齊。我都唔會再俾你控制。放我出去啊！喂！你哋夠薑就企喺度，睇我開唔開車撞死你哋！爹哋唔好啊！喂，你唔係想開車嘅咩？開啊！你求其撞咗一個，我即刻拍低你罪證。啊哈 Dennis， 開 speaker。Dennis， 開 speaker。大生，你而家涉嫌非法禁錮我當事人，你再唔放 Yannis 落車嘅，我就報警。Hot man，估唔到有機會交手喎。我都估唔到單案重刑刑事 case 嘅偉狀都會接呢啲民事案喎。係㗎，呢啲婚姻無效嘅 case 真係案能唔係咁多。不過對我嚟講幾新鮮喎。何況程太又係我好朋友兼熟客，開到聲冇理由同佢手爭嘅。啱嘅，今次戴德仁牽涉用威嚇嘅手段嚟逼個女結婚，咁嚟緊偉狀咪順便接埋佢單刑事案幫佢做辯護咯。都要你有本事揾到脅迫婚姻嘅證據先得嘅。上次何淑琪單傷人案，我哋都仲未分輸贏，你就用撤回案件呢一招嚟保住你不敗嘅 record。今次唔知會唔會埋門一腳又再切過啦？其實你同我心中都清楚㗎啦。今次 Yannis 嘅對家唔係 Aiden，係佢爹哋。人哋兩父女切肉不離皮，你算係咩啊？可能要切嗰個係你喎 ，Hot man。咁咪真係要交個手先知啊！法官閣下，我代表答辯人程立橋反對申請人戴天恩提出婚姻無效嘅呈請。申請人請提出申請理據。
程立橋先生，請問你結婚當日有冇發現我當事人即係戴天恩小姐，佢喺婚禮上面表現得好為難、好唔情願啊？強烈譴責申請人律師嘅態度。呢單係民事案嚟，答辯人唔係犯。請問申請人律師，你憑乜嘢態度好似審犯咁審我當事人呢？婚姻嘅誓詞提到，婚姻係神聖而莊嚴。我只係想用嚴肅認真嘅態度去面對呢單 case。仲有，我咁樣問，我係想程生佢諗清楚，佢知唔知道喺結婚當日，我當事人之所以簽紙結婚，係出於被脅迫。我唔知道乜嘢係脅迫，我就係知道12年嚟一直守喺 Yannick 身邊嗰個係我啊！無論佢開唔開心，第一個俾支持佢嗰個都係我啊！由 Yannick 想接受我，到肯同我拍拖，甚至同我結婚，我認為係我真心打動佢。結婚嗰日，我認為自己係全世界最幸福男人，你知唔知啊？但係而家後尾點啊？所有嘢都好似我自己一廂情願咁。婚禮嗰日，我睇住佢抌低我就咁走咗。我唔單止由天堂跌到落地獄，而家仲要以答辯人身份喺度上庭。聽你問過佢唔係被脅迫，我問你啊，我點捨得脅迫佢啊？答辯人，你冷靜啲啊！本席會作出最公平嘅判決。申請人律師，你可以繼續。程生，你對我當時嘅感情的確令人感動，但係婚姻同感情一樣係雙向。我當事人喺唔情願嘅情況底下簽咗婚約，佢唔想一錯再錯，所以佢先選擇同你喺未完房之前決定申請婚姻無效。冇錯，婚後未完房呢個係申請婚姻無效理據之一，不過唔係唯一嘅理據。法例179章《婚姻訴訟條例》第20條清楚説明，法院絕對唔可以喺答辯人唔公平嘅情況底下批出婚姻無效判令。戴天恩小姐，請問你當日答應錢先生嘅求婚嘅時候，係咪出於自願啊？係，不過你話係就得啦。當日你親口答應嫁，簽咗之後又後悔，咁樣你對程生公平咩？你唔尊重程生，唔尊重婚姻，更加唔尊重法律。申請人喺你簽婚約之前，證婚人已經向你嚴正聲明，婚姻係莊嚴神聖並且有法律效力，絕非兒戲。如果你唔可以提出更強、更合理嘅理據作為支持，本席係絕對唔會批出婚姻無效令嘅。法官閣下，我一開始嘅時候已經提出，我當事人戴天恩之所以簽婚約係出於被脅迫。根據婚姻訴訟條例，無論係脅迫、錯誤，都足以宣判婚姻無效。申請人，請你講出當時究竟係邊個脅迫你簽字結婚？係我爹哋戴德仁。法官閣下，我想提問申請人。批准。戴天恩小姐，你爸爸戴德仁係點樣脅迫你？佢用我朋友嘅安危嚟要挾我。邊位朋友？我代表律師文新合。咁你爸爸有冇實牙實齒咁講？如果你唔肯應承簽紙結婚嘅，佢就會傷害佢？佢冇，但係佢有暗示，如果我唔簽，我朋友就會有危險。我都可以證明戴德仁真係有挾持住文合。我問緊嘅係申請人，唔係問緊你。同埋你搞清楚自己嘅身份，你只係一個師爺。戴天恩小姐，你最好諗清楚自己喺度講緊乜嘢，因為你而家指控緊嘅係你親生爸爸。如果你證明到佢係脅迫你去簽紙結婚嘅，佢係犯咗刑事罪，佢會身敗名裂、留案底，仲要坐監啊！法官閣下，我反對答辯人律師提出與申訴無關嘅問題。法官閣下，我有啲唔舒服，我唔想再繼續啦。Yannis，司機，開車唔該。好啊。都係單獨嘅。頭先偉總咁講，佢一時心軟唔想懟佢老豆都好正常啫。你俾多少少時間佢。死笨仔，你唆擺我女同我打官司，就
即係叫佢打老豆啫，跟住我天收你啊！為錢賣女嗰個叫人俾天收啊？你唔怕有報應嘅咩？好在我女錫我，知道我最親，你收皮啦！點啊？阿欣就未覆你啊？係咧。我諗佢一定喺海邊間屋仔度，你去嗰度實揾到佢。爹哋，你係知道佢嗰度？生女又點會唔知女心肝先得㗎？係啦，頭先你喺庭上邊嗰段真情剖白好 touching 喎，我諗阿欣聽到都會好感動。爹哋，你之前夠話 Yannis 佢會接受我嘅求婚啦，到最後搞一場官司出嚟，唉！你啲傻仔嚟嘅，阿欣唔冧你啊，又點會應承嫁俾你先得㗎？如果唔係個盲仔喺度搞搞震，你一早同阿欣去度咗蜜月，做一對真夫妻啦。但係爹哋啊，頭先 Yannis 喺庭上面話你用紋身盒嘅安危威脅佢，係咪真嘅？Aiden，做男人咧，一定要對自己有信心。你同阿欣相處咗12年啦，足足12年啊！啲感情點都深厚過去同個盲仔啦啩，係咪啊？郭麗文同我講，話個盲仔喺庭上邊就提出你同阿欣咧，因為未行埋過，未動過房，係一個好重要嘅關鍵。咁我諗，如果你盡快同阿欣做一對真夫妻嘅話咧，阿欣個心都會定落嚟。咁啊，再冇得用呢樣嘢嚟做藉口去申請婚姻無效。爹哋，你意思係大家男人，你明㗎啦。喂，你係咪程生啊 ？Yannis，你對佢做啲咩啊？放心，我都係收咗打做嘢啫，俾佢係民國哥羅芳啫，唔咗你做真夫妻啦。光線中唯獨一點，即使就在你面前，閃啊閃，偏偏不知不見。很勇敢還是瘋癲，今天在你的面前，同情或懷念，彷彿只差一線。如霧和炊煙，浮雲偏偏蒙着視線。我願每一天無窮色彩共你發現，隨着日子消逝，曾經封閉情節已